大家好，我係椰子爸爸。話說有朋友送咗隻蛋俾我，同我講隻蛋入邊係好似模型咁樣砌嘅。當我細心睇下呢隻蛋嘅時候，發現原來佢係重裝重製第10彈嘅 Strike Gundam 嚟嘅。睇下張說明書先。咦，圖呢？哦，原來佢呢一張係招紙嚟嘅。咁說明書呢？根據呢張招紙呢 Strike Gundam 呢係第63隻嚟嘅。喺冇說明書嘅情況底下呢，就考驗一下我對高達嘅愛啦。而家呢，就排好咗啲件，咁我哋睇睇佢啲件嘅情況啦。咁佢隻角呢，就應該呢係塞咗落個蛋嗰度呢，就塞到彎咗嘅。咁而佢嘅盾牌嗰度呢，都有相同嘅情況。佢嗰支槍呢，就係硬膠嚟嘅，咁就冇呢個變形嘅問題。咁啊仲有地台嘅喎，仲有個地台。地台個件呢，就係咁樣。咁網上面見過人哋唔同嘅砌法啦，咁我就中意用呢種嘅，即係好似比較試正啲嘅做法。個人認為嘅啫。佢對腳呢係有分左右嘅喎，左右係咁。如果調轉呢，你見到係唔對稱嘅，左右係唔對稱，係咁樣擺先啱嘅。係呢個應該啱啲啦。根據頭先嘅邏輯呢，其實佢嘅腳掌呢都有分左右嘅，但係呢就完全冇label呢，唔知點樣分左右啦。係咪好似咁樣擺都順眼啊？咁啊當呢個係咯。隻腳嗰度呢就有個波 join 嘅，可能佢隻腳又要有啲接地啦，即係可能要咁側側地先係嘅。咁樣，加上而家有啲關節啦，可以有少少喐動，有少少喐動咯。咁啊可以砌埋佢，砌埋呢個，明嗰隻。咁啊砌咗個下身啦。咁佢呢度咧就波 join 嚟㗎啦，咁啊喐動都好似唔錯咁嘅。隻腳呢個關節又可以喐啦。好，咁啊可以穿埋裙甲啦。好，穿好啦。好啦，咁啊睇下上身啦。上身呢度咧，前面同埋後面咧就安裝嘅。咁咧佢個包包嗰度咧，其實有兩個款嘅。呢一個咧就應該係加飛機個背脊接口嚟嘅。呢一個咧就應該係而家呢個款咯，乜都冇整個背脊俾佢。我砌埋佢先，係即係呢個素體包款。好啦，砌好咗個背脊，咁啊加埋個心口啦。完成咗啦。好，膊頭，膊頭呢度咧係有油，呢度係冇油嘅，後面冇油，前面又有。咁一樣啦，佢呢啲位咧係有分前後左右嘅，但係今次咧隻手咧就易分好多喎。佢嘅手臂咧都一樣係有分左右嘅，左右。個窿係有偏嘅喎。我諗我都應該冇砌錯啦。隻手喺呢度。好，俾埋隻手佢。砌完之後咧，隻手咧係可以咁樣喐嘅，都可以前後啦。關節呢度喐得啦，都幾得意喎，佢都幾多關節喐到啊，其實。我砌埋佢個頭啦，其實佢個面上咧都做得幾靚仔嘅喎。不過最可惜就係咧個軟膠嗰度咧彎咗。個頭有個波 join，
放大嚟睇咧，原來佢隻眼咧好靚㗎喎，好似入邊咧有機件咁，同埋咧有啲透明感㗎喎。哇！真係好靚嗰隻眼。最後砌剩咗2粒迷之件咧，唔知係咩嚟㗎啦。如果知道嘅朋友可以考慮話俾我知。聽聞咧用啲熱水淥下去咧，嗰啲變形嘅膠又會還原喎。我而家咧就用緊疑似係90度嘅水，睇下5分鐘之後會係點嘅樣。好啦，5分鐘之後，咦，真係好似直咗喎！喂，堅 work 喎！睇下隻腳，好似靚仔過之前啊！係咪心理作用？好似真係咬翻直喎隻腳。幾好啊效果！幫呢隻蛋影咗啲靚相，如果你有興趣，可以欣賞一下。希望你都鍾意呢條片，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有機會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